早晨啊，大家好啊，Jason 啊，咁咧今日咧就嚟到咧 RHK 2025年第一場400嘅試路啦。咁啊，一如既往啦，咁啊，我哋試路咧就未必個路線完全同正賽一樣嘅，因為會正賽嘅路線會跟住我哋試路嘅意見咧會有修改嘅。呢條路線咧係一條全新嘅路線，咁啊以前未玩過嘅，係由阿路比畫出嚟嘅，咁所以以後咧對呢條路線有咩評價咧，你就知道個對象係邊個啦。我哋首先咧就會喺北角出發啦，咁就會環咗咧港島呢一個圈先嘅，咁之後咧就會坐地鐵啦過海啦，去到咧調景嶺嗰邊咧，先至去翻九龍啊，踩翻九龍新界嗰啲部分嘅。咁啊，港島佔咗大概50-60 K 嘅咋，咁啊仲有300零 K 要喺嗰邊踩嘅。咁啊，其實 lunch 咧係個位置比較尷尬嘅，最好應該係西貢嘅，但係咧都已經過咗清水灣，要有啲晏先可以食到 lunch 啦，所以咧就最好咧大家嘅早餐咧食多啲。咁啊 May 姐就介紹咗我哋嚟呢間食早餐，咁我哋咧又食完早餐咧就去起點嗰度咧再同大家講。好啦，咁咧而家我已經去到起點嗰度啦，咁啊因為呢個起點係全新嘅起點啦，所以咧就影一影對俾大家睇下咧個樣係咁嘅樣嘅，咁啊大家見得到呢個樣就知道冇嚟錯起點啦。咁咧陣間起步嘅時候咧就會咧沿住呢個迴旋處出去左轉啦，就起步噶啦。好啦，而家59分啦，着定錶啦。好啊，睇下啦。好啦，8點正啦，可以真係出發啦。好啦，正式出發啦。咁咧就一出嚟已經係非常之蹬啦，啲路好難啊，斷斷續續咁樣啊。咁咧據我所知咧，頭一段咧係好長㗎，因為咧呢度好多燈位嘅。咁佢哋熟香港路線嗰啲人咧，就會帶我哋一個節奏啦，就希望可以減少停燈位嘅數目。但係咧係好高 power 嘅，所以咧絕對唔輕鬆。咁但係如果你呢度咧停少啲啦，陣間你上柴灣墳場嗰度咧，咁你就會輕鬆少少多少少時間。哇！真係要好快啊！得阿志過到呢盞燈，去咗前邊嘅盞燈停，然之後我同阿 Jeff 過到呢一盞，但係後邊咧幾個都過唔到，係真係300幾火咁上先過到。哦，仲未到我哋添，有排等。睇住呢啲咁嘅電車軌啊，真係呢啲路係直情同條電車軌重疊㗎，所以千祈唔好入銀啦。好啦，哇嚟料啦！嗱，陣間呢個位咧要打橫 cut 出去啊！咁咧，哇呢個係完全同條電車路軌咧係好平衡㗎，咁啊收慢啲。打橫 cut 斜啲咁 cut， 係啦。咁如果唔係就屎緊㗎啦。咁咧一 cut 完過嚟咧就可以上斜啦。但係咧呢條斜係唔慢得㗎。正如頭先所講，第一個 CP 係非常之長。哇！呢個都好嚟200火上，啱啱好趕到呢盞燈，一過咗就變紅燈啦。果然係好長啊！好，呢盞燈都係 keep 住200火，啱啱好嘅，唔使等。OK， 希望有參考價值啊！阿姐，唔係嗰邊啊！快啲企啦！啊，自己人行錯路喎，咁冇辦法啦，我哋都幫佢唔到，嗌都嗌咗幾次啦。蝕咗道氣喎！好兜啊呢段路。咁咧陣間前面入布袋，右轉就上柴灣墳場啦。
好啦，而家柴灣墳場嗰段路啦，咁啊睇一睇條路啦。呢段路咧大概10分鐘可以上晒嘅，由 T 字路口開始計啊。咁但係咧都唔係賺好多時間㗎咋，即係去到 CP1 都係冇乜時間剩，所以咧大家努力啊！到時候捱埋呢段路先，之後再捱埋石澳頂嗰條平路落到去簽嗰度，咁你就可以賺翻啲時間，咁就可以安心啲咁去華富村。咁啊，哇！但係呢條日頭都多車嘅，大家小心啲。差唔多到啦，今日搭半上到嚟，快咗成19分鐘啊！謝謝，好多謝。好熱啊！香港地真係爆晒汗啊！而家得一件衫嘅我，但係因為得一件衫可以慳翻啲停車嘅時間。落嚟啦！有10零分鐘嘅。好啦，而家咧到咗 CP1 啦，咁啊8點42分啦。咁其實 CP 應該係58分嘅，咁所以其實係而家好少少啦，有16分鐘剩啦，好過上次試路嘅試路啦。咁啊，而家踩咗14公里，咁就嚟緊嗰個 CP 咧就會輕鬆翻少少嘅，但係都建議大家唔好喺度唞太耐啦。到時候呢度有冇至尊都唔知嘅。咁啊，如果冇嘅話咧，就整完想即刻好走啦。其實講真 ，OK， 好啦，而家出發啦，因為咧今日咧係比較長㗎，我咧就上斜慢啦，所以我行先啦。好啦，今日咧天文台咧就話咧係11至到去22度嘅，咁啊都幾難預啊，同埋濕度係75% 嘅，咁啊又濕又凍啦，可能夜晚黑就好難預。但係咧我就唔知點解發咩神經咧，就淨係着咗一件衫出嚟，風褸都冇帶，咁我就着咗呢件咧韓國嘅時候咧覺得好好用嘅呢件 Alpha 嘅 jacket 啦。咁啊而家上車係會有絲熱嘅，咁啊夜晚黑咧相信都會有啲凍嘅。其實我啱啱先醒起，原來咧我去韓國嘅時候明明喺呢件褸出邊再搭多件風褸㗎，夜晚黑嘅時候。咁而家冇呢件風褸咧，真係今晚唔知點算好啦。咁啊，哇！轉個頭已經俾人爬級上嚟啊，陰公！喂，原來都火度都唔係好低啫，搞錯啊，咁長嘅。你睇譜啊！好彩未熄 cam 啫，仲有一個級上嚟，可惡啊！踩得慢就係咁噶啦，見到前面幾個可以一路上斜一路傾偈咁樣樣，而踩得慢嘅我就變咗孤零零一個喺後邊，冇人同我傾偈。哇！阿志好勁喎，咁咧頭先咪話佢行錯路嘅，佢通知完佢之後，佢翻轉頭行翻正確路線，而家見到佢咧已經係 CP 打咗卡啦，咁樣兜來兜去都仲有幾分鐘，都未到 closing喎。哇！佢真係好強大啊！唔知佢用咩速度上斜嘅咧，就睇下可唔可以趁呢段平路好頂峰啊！趁呢段平路咧，就可唔可以追翻前面嗰啲？希望個燈可以集一集啦，就可以過水壩之前匯合翻前面嗰4個啦。OK， 落呢條斜記得收臂力㗎！我曾經試過快得滯，全飛咗出去㗎啦，爭呢度嗰埲牆嗰度㗎啦，得一個拳頭嘅啫，所以記得收臂力㗎！因為咧呢條路咧開頭呢條好直啦，令到你以為唔使收臂力，但係呢個彎之後咧係緊接住好近嗰埲牆，所以嗱呢埲啊就係所以一定要收臂力。我轉咗燈啦，見到佢哋出咗去海水壩啦。Oh my god！ 佢哋過到我過唔到。
錯啊！哎呀，嘥晒我啲力啦！唉，哇哦！風景優美，不過好多車，好危險，好怕啲車咁樣撞我隻手度。喂，原來後邊有人陪我踩啊，好開心啊！頭先單飛咗好耐啊。好，咁啊。之後咧，而家又有啲，其實香港啲風景都好靚㗎。只不過好多車拎個 cam 出嚟都驚咋。好啦，呢度右轉啊！哇，啲人黐線㗎喎。好啦，又上完呢條車啦。咁啊，唔算話好長嘅，而今日啲車都尚算禮讓嘅。咁啊，冇出現好大壓力嘅情況下啦。咁亦都多個車友一齊踩上嚟傾兩句，就已經到啦。咁啊，呢個哇，上翻嚟啦，自己咁啊，春坎角，咁啊到呢個山頂仔，咁咪可以又落一段車，回一回氣啦。好啦，而家離開呢窄路啦，準備出去香港仔嗰邊。咦，唔係喎，記錯咗添，仲要上多條斜喎。真係太少踩，我以為呢度一落去就係香港仔。好嘢，望到海洋公園啊！哇，後邊有車啊，好驚啊！本身想遞出去就有個自拍嘅姿勢啦，都唔可以，只可以擺前邊算啦。因為香港地其實真係好多車㗎。哇！漂亮嘅風景啊！係，即係上多一條斜仔，望到海洋公園嗰條，咁就會嚟到呢度海洋公園站啦。好啦，前邊呢個位咧就要左轉嘅，左轉喎，左啊，左轉啊，左啊，左啊，左轉啊！嗌到爆晒咪都嗌唔到，黐線嘅，啲人唔睇地圖過嚟試路嘅，鬧爆佢哋啊！好啊，呢個位咧有好多死車得嚟咧，左邊啲車都想 cut 過嚟呢條線嘅，所以咧就小心啲啦。咁咧過咗呢個位咧，其實就靠右啦，就一路行到尾都得嘅。但係咧呢度有個坑嘅，就嗱就係咁樣啦，所以咧就小心啲。好啦，咁啊嚟到呢個路口啦，警署出邊咧就靠出去嘅時候咧就要轉去紮住中線踩嘅，因為最左邊係上橋嘅。哇！咁快冇踩電嘅一個 cam 大鑊啦！都仲有20公里到啫喎，點算啊？死車出一條。OK。哇，走晒啦！啲人已經黐線，咁過分？好啊，大家好，而家到咗呢個 CP2 啦，9點51分啦，但係咧我已經係包緊尾㗎啦，其他市道嘅人員咧已經全部走晒啦，咁所以我而家影完張相咧就會繼續走㗎啦 ，OK？ 好啦，咁咧有行過呢條路嘅朋友知道咧，以前係要行多個路口嘅，不過而家就變咗咧呢條路就要左轉啦，改咗路啦已經。原來咧都要影嘢嘅時候都駁唔切咪啊！咁啊，希望嗰啲防風海綿幫到手啊！大家聽到我講乜嘢啊？咁啊，而家咧前面路口咧就左轉啦，請勿拍照。好啦，而
以防咧呢個有啲個外國人會睇我啲片啦，所以我都係咪都要影一影呢啲風景位俾大家睇嘅。咁啊，繼續前進啦。好啦，根據路線啦，我哋前邊呢個位咧，喺呢個泳池前邊啦，就要右轉，右轉之後左轉 ，OK。好多路軌啊，小心啲好啊！好啦，之後我哋就會經呢個順德中心啦。有幫見到 IFC 之後咧，就要左轉啦。好啦，呢個龍和道隧道之前要轉右。出嚟下一節仔啫，就左轉入返去㗎喇。呢度啲路係比較複雜少少，之後左轉。好啦，轉咗燈之後咧，就要呢個右轉之後咧，就係靠右少少嗰條線啊。左邊咧隧道咧係唔得嘅，記得右線。呢度就唔可以上橋嘅，就要行出邊外圍。呢度好多紅色跑車㗎，所以好小心㗎。哇！要好快，真係要行私家車嘅速度先可以過到啊！好，大家好，咁啊，而家10:41，佢嚟到北角站呢個 A 出口。咁啊，我哋都係包緊尾嘅，所以就我唔講咁多，繼續出發啦。不過原來咧，呢個港島係興拉喼嘅喎，所以呢一個閘咧係好多人排隊嘅喎。喂，魚眼不足。好啦，而家咧終於嚟到搭咗地鐵啦。咁啊，好難，原來呢個站咧好難上車嘅。闊啲呢個閘就要難，即係要排隊先過到啦。之後咧，亦都好多人等 lift 啦，所以亦都有搭唔到 lift 啦。咁亦都有個職員喺度阻止我哋搭唔到電梯啦。咁所以咧就要咧抬嘅單車行樓梯落去，落咗一個月台，之後再落多個月台先至到呢個可以去將軍澳線呢一條線嘅。咁就但係咧，其實我哋時間應該都充裕嘅。亦都見得到咧，其他大神咧，好似喺車頭位置咧。咁啊，算做係追翻啲啦。咁啊，出到去咧，調景嶺站就可以斟水。咁我覺得好似咧拍得太多添，頭咧50幾 K 啦，可能啲路比較複雜啦，所以就已經拍咗我1粒電啦。咁啊，而家得翻2粒電喺手啦。咁啊，仲有350 K 要拍嘅。咁所以咧，陣間咧，大家熟路啲嘅地方咧，就會間翻開少少啦，唔拍咁密啦。好啦，而家咧11:03咧就出咗閘，就順便斟咗水啦。咁啊指一指先，就係咧正中間咧客務站嗰個位咧係有得斟水嘅。咁就斟完水咧就行翻過嚟呢一邊啦，就 A 出口嗰度咧就出去打卡，打完卡咧就繼續出發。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好好喺你前面咧等埋我啊，所以哇點知食緊燒賣啦！可惡啊！咁我哋就喺呢度咧影張相咧，就會繼續出發㗎啦。正啊，好好啊！嗱，係啦，我哋係第一次咧喺調景嶺站出閘嘅啫。
平時都係入閘㗎嘛。所以咧，而家咧呢段路咧又少見啲啦，陰公，我已經換咗用咗粒電啦，仲要拍埋呢段路添。哇！原來呢度有今次呢條新路線都有啲新特色㗎，就會經過呢條將軍澳跨灣大橋啊！哇！嗱，我就因為好少入嚟呢邊嘅，所以我都未踩過。乘機試路嘅時候，第一次踩都幾過癮，應該幾靚，好期待上去睇一睇。哇，好少可，香港地有啲咁靚。通常我哋要出個角先至可以踩橋景，而家終於香港都有啦，靚啊！我呢度就接翻咧平時嗰啲單車徑咯喎。呢度出馬路啊，不過跌咗支咪啊，所以而家唔係，我意思係個夾鬆咗。OK， 夾翻住支咪啦，好。咁啊，大家都睇到啦，迴旋處直去。咁我開始上斜啦，入去大清呢個範圍啦。哇！呢個位有啲雪糕筒，所以都窄嘅。上斜嘅時候咧，咁啊要睇小心啲，會唔會俾車夾啦？哇！驚啊！哇！好金啊！呢條路175心跳 ，OK。大啫，唔關事啊。跟住咧呢個咧喺路線咧會有啲亂嘅，我哋記住要入咗去清水灣之後，先至再入去西貢嘅。好啦，就係呢個路口。入去清水灣先，咁啊清水灣其實冇乜特別嘅，不過同大家講聲，好多車，週末日頭清水灣超多車，咁啊大家小心啲。OK， 11:41到咗呢個大清嘅頂，咁啊落到去就 CP。暫時而家都仲係包尾嘅，希望佢哋等下我啦。咁快走啦！攞個水水先。哇！走晒啦，啲人已經超過分啦！冇一個，得翻我同 May 姐喺最後咋，冇一個留低等我哋啊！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 CP4啦，咁啊清水灣二灘嗰個停車場嗰度啦，咁啊影張相先都未打卡。其實咧就唔使咁講嘅，不過咧就而家嚟講咧，就因為佢哋咧就打算咧去西貢食飯，所以就話踩快少少過去西貢，爭取多啲時間去食飯啦。咁啊順住先啦。咁啊希望咧佢哋就幫我點埋餐啦。不過都未必㗎啦，都唔會㗎啦。咁我希望自己追上去之後點餐啦。清水灣呢度風景好靚啊！今日天氣非常之好啊，有少少熱啦，因為着咗件衫厚得滯啦，但係都唔算辛苦。可以應付到，拉開條鏈都唔會話 overheat， 叫做少少汗啦，不過 OK 嘅。咁啊可以睇下啲風景啦。喺你右邊啊！好嘢！逃出清水灣。唉！但係我哋逃出完之後唔係落斜啊，今次係要再上斜。好啦，又係轉去最輕坡，慢慢上嘅時候啦。哇！呢條路都幾斜下喎，
雖然有2條線啦，就安心啲，大部分嘅車咧都唔會同你爭路嘅。咁但係咧，哇，去到最輕腳咧上啦，都唔嘢少喎。比起平時上南圍嚟比咧，都冇咁斜嘅，但係都有得揮咯。咁咧，我就覺得咧，如果唔算太多車啦，咁啊，不如慢慢上啦。好 OK， 上完，都唔係話好長 ，OK 嘅，大家都唔使覺得係好長，慢慢踩都好快到。OK， 靠左上去先。我見到佢哋喺對面線喎，地圖上邊，落緊嚟啦佢哋，喺對面。哇，幾快啊！哇！啱啱未開 cam， 黐線啊！佢應該比較火大巴夾添我哋。好嗱，我哋嚟到呢個路牌，見到清水灣西貢。咁就睇清楚，慢慢啦，有冇車先至靠右啦。我覺得可以借呢個巴士站啦，去做呢個緩衝區嘅，可以扶住先啦，冇車未得住，有2架。OK， 咁咧。冇車啦，我哋先過嚟對面呢度。OK， 西貢清水灣。哇！我跑咗16分鐘喎個波，好係嘢啊！嗱，呢度停位啊，啲車好急㗎。嗱，睇清楚有冇車聲，我哋 keep 住剎埋嚟啊！佢哋落斜車速可以好快 ，OK， 我哋出去啦，就可以靠翻左啦。咁呢度咧，落呢條道好長，同埋好斜嘅，大家小心啲啦。呢個彎啊，就係都有啲急嘅。好啦，而家咧就差唔多到西貢啦，即係我哋熟悉嘅西貢，唔係西貢區嗰個西貢啦。咁咧就佢哋應該就喺牌坊附近嘅。May姐右轉牌坊，May姐牌坊。係啦，灣人佢哋就應該喺牌坊嗰度揾到地方食飯嘅。咁我咧而家咧就係用緊咧嗰個 Group Ride 咧嗰粒點點咧去揾翻佢哋嘅。哇，好可靠啊粒點點！咁啊轉個頭就已經見到嗰啲偏啦蛙佬啦。OK， 咁咧就食飯啦。好啦，而家咧我哋咧就嚟到咧西貢咧牌坊附近咧就有嘢食嘅，咁啊屬於算做咧唔錯嘅食飯點啦。我哋而家咧就12:41啦，咁就嚟到呢度啦。咁啊我哋踩得我覺得算做快咗少少嘅，但係如果你話1點零鐘嚟到咧食 lunch 都係非常之適合嘅。咁其實咧就喺牌坊滿記嗰邊啦，就轉入嚟個停車場咧，就黐住個停車場，黐住個廟隔離咧，就有呢間餐廳啦。咁啊，望到車，算做幾好。咁啊，亦都順路。咁啊，希望大家可以參考下。咁佢頭先咧嗰段咧比較難啲，嗰個位要上完斜再 U turn，再落西貢嗰條南圍嗰條斜啦。嗰條路咧就駁唔到咪，唔知大家聽唔聽到？
咁但係咧就照影低晒嗰啲轉彎位出嚟㗎啦，咁啊應該有用嘅。我嗌咗咧就係凍檸茶同埋呢個揚州炒飯，咁啊試下味先，睇下好唔好食先。唔好食大家都要食㗎啦，不過。多謝你。OK 啦，試埋隔離個肉餅先。OK 喎。得唔得？哇！呢間嘢唔錯喎都 OK 喎，大家可以嚟食喎。而家咧就 Jason 咧就叫我問候下盧比，唔係問下盧比，唔係問候盧比，係問下盧比。係啊，點解會畫到條咁嘅路出嚟？唔係好多人想問候你嘅，我影下想問候你嗰啲人先。踩完之後應該都有好多啦。好啦，試路嘅事先問咗先。係啦，好啦，而家真係交支咪俾盧比講下。氣喐都未到。你講多次。已經今朝嗰80 K 已經好踩㗎啦。係啊。氣喐就係去到上水嗰下，你就知道。有咩令到你畫一條新嘅400路線呢？咁大家話悶又話唔想踩大佛，咁咪玩條冇大嶼山嘅400咯。好啦，而家我哋食完 lunch 啦，12點55分出發。咁啊，出發都好啊，可以跟得翻啲大神們一齊出發啦。咁啊，暫時可以跟一跟，唔使獨自面對啲車流。好啦，而家咧，我哋就準備經過北潭涌啦，1點15分。咁啊，2點零鐘先至係黃石嘅 cruising 嚟嘅。不過咧，我哋都仲要上個斜先去啦，所以我哋應該好多時間剩㗎。咁但係就俾大家參考下，而家我到北潭涌嘅時間啦。哇！使唔使啊？之後跟呢個路牌入去黃石碼頭，左轉。好啦，我哋到咗呢個黃石碼頭呢度啦。咁我哋就會喺前邊呢個水機啦、斟水啦，同埋影相打卡嘅。咁啊，而家個時間係1點36分，咁啊，距離 CP Cruising 係有成1個鐘頭多啲啲嘅。OK， 2點44啊嘛，好似。2點22咩？哦，唔計1個鐘頭嘅。OK， 咁啊唔計1個鐘頭。OK 啊，其實我覺得總之有剩就得㗎啦。食咗飯都仲有9個字，算係咁啦。好啦，咁啊，我哋轉個頭咧，去斟完水啦，去個洗手間咧，又要出發啦，好趕啊！大家都好扯咁樣啦。咁其實咧，時間上邊嚟講，應該有食完飯都有40分鐘揸手咧，就唔算話好悶啦。我覺得其實都算 OK 嘅。咁啊，但係仲加仲有精力，又仲踩到。咁其實咧，想攞多啲時間不乏咧都好嘅。始終咧之後都會有一個波牌要踩嘅。咁啊，而家我就同緊呢個美姐啦，同路比咧一齊踩緊啦。雞髀嗰啲就已經放咗我哋升啦，係啦。好啦，正菜唔知有冇啊？但係我哋試路咧，就呢度咧有臨時交通措施。咁啊，有人手去截車，話俾你聽過唔過得嘅。呢度就上落貨緊，咁啊，大家留意下啦。好啦，右轉啊！好啦，咁啊，而家就完成咗黃石碼頭段啦。咁啊，踩翻大網仔啦，咁啊出翻去過翻西沙路啦，去馬鞍山方向。咁啊，整體嚟講咧，而家着呢件衫啦，雖然上斜有少少熱啦，曬住，但係都可以接受噶。成個感覺咧，同去韓國嘅時候咧都差唔多啊，係好適合踩單車嘅季節啊，真係嘅。而我都建議大家睇睇韓國嗰啲片啊，因為啲風景真係好靚㗎。咁我會貼翻條 link 咧喺呢度左上角㗎啦。OK。好啦，翻到嚟大網仔迴旋處啦。
2點15分 ，OK 啦，都冇乜咁諗去到鹿頸有幾多時間剩啊嗰啲咯。咁啊，其實理論上咧，以我哋踩咁多嘅經驗嚟講咧，知道自己俾幾多力咧，就一般嚟講條路線唔係特別難都可以講得到嘅。所以咧，繼續 keep 翻嗰個功率輸出咧，咁就可以應該唔使太擔心啦。呢度上斜啦，又係逢親上斜，佢哋都大概180至200火啦。咁啊，呢條路都幸好就唔算太長嘅，上到頂再落翻去西沙，基本上唔係好使點上斜。好啦，臨到山頂咧就有啲塞車，咁應該咧就係Con 100咧俾啲參賽者過啦，所以截一截車咁樣樣。哇！氣氛幾咁犀利啊！哦！好啦，已經到咗高柏嗰度啦，2點29分。OK， 咁之後咧就會有一段好長嘅平路俾我哋回下氣，先至到去鹿頸嗰度，先至要再爬翻坡噶啦。小心啊，收慢。好啦，而家到咗孖橋啦。非常好天氣啊，非常適合踩單車嘅日子啊，所以你預咗咧就會有同好多人一齊咧，唔同 level 嘅人一齊 share 單車徑噶啦。咁啊，所以小心啲啦，準備個臂力啦，咁啊唔好跟咁貼啦，夠位先好過啦。好啦，好多租做啦，好多路口，好多車出入啦。咁啊，終於嚟到呢個大美督啦，呢個cafe 呢度啦。咁啊，前邊就記得咧落車推啦，推400米啦，就係咁啦。Hello，你好。好啦，大家好。咁咧，而家咧就嚟到呢個鹿頸 CP 啦，就4點08分啦。呢個 CP 嘅 closing 咧係5點40分嘅，所以應該有嚇1722乜1740，我記得好似係唔係咩？1740喎。係啊。1740都搞錯晒，係啦1740啦，咁就所以有個半鐘揸手嘅，咁啊算非常之好啦。咁啊因為咧頭先嗰段平路咧，其實都比較輕鬆，其實都唔使好俾力，咁就可以咧順利賺翻啲時間啦。咁啊而家咧就睇一睇喺度食定係出翻去上水先食咁樣樣。好啦，咁啊影張相咧，打個卡咧，我哋就走啦。我就希望去到上水啦，即係天平村先食嘢。咁啊嗰啲嘢好食啲啦，咁樣亦都嗰個捱到多陣就去到出邊先啦。咁啊上完呢堆斜，去到食完嘢就可以高速巡航一陣間啦，係啦。同埋咧最緊要就係趁日照嘅時間踩翻多啲啊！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南風啊，好似叫係咪啊？叫咩風啊？嘅呢個 Rouge 83呢間餐廳嗰度食嘢啦，咁佢仲有下午茶同埋 lunch 嘅，不過我哋已經好餓啦，所以我哋就全部都放棄咗下午茶呢個 lunch 嘅，咁啊有湯飲啦，亦都出邊睇到車啦，咁啊非常之好啦，咁我哋就食完就繼續出發啦。哇！呢間嘢咧原來係超級好味喎，咁啊本身咧嗱你見到拉花嘅咖啡啦，生熟程度啱啱好嘅 burger 啦。本身咧，我哋呢一個咧係有對花喺上邊嘅，不過我哋辣手吹花咧就拱冧咗佢咁樣啦。但係超級好食喎，咁咧，所以我建議大家咧正菜嘅時候咧，絕對可以咧呢條路叫咩啊？呢條路已經冇人記得。沙頭角公路出嚟嘅時候，去到日豐咧就入嚟呢間 Rouge 83咧。
食翻個飯先繼續上路啦。好啦，而家食完啦，咁啊黃昏啦，準備入夜啦，咁啊拉翻埋啲拉鏈啦。如果雞髀咧就可能咧凍親條氣管啦，又或者啲空氣污染啦，咁啊導致到佢而家有少少條氣管唔係好順，好似我上次踩大佛嗰場300咁嘅狀況咯。其實我都有少少，所以而家就拉翻埋去睇下陣間唔會太熱嘅情況下啦，就希望可以保護翻個氣管個範圍咧。好啦，咁啊呢間嘢非常之好食，值得推介。咁啊我哋啊準出發啦。呢個鐘數啦，5點半啦，呢個上水呢個迴旋處咧超級多車，咁所以咧我哋應該會建議啦，就係行單車徑過嚟嘅，係啦。如果唔係咧咁危險，出去咧都應該好難出到。好啦，嗱呢段路咧睇地圖會好混亂嘅，但係你記住咧，你第一個咧就係行呢個傳統逆間路線啦。好啦，嚟到呢個博愛醫院啦，咁啊睇車啊嚇 ，OK， 唔係行呢條路嘅，咁咧就我哋要呢度啦，經過單車徑咧過翻去對面嘅。呢個鐘數呢個位好多車啊，慢慢睇清楚啲車先會出啦。哇！大車啊！黐線嘅，勁恐怖啊！旅遊巴想攞命。呢個直去，回程先轉入去。好啦，而家咧就到咗呢個 CP7 彩華花園71啦。咁啊，呢個 CP 嘅 closing 時間咧，其實係8點18分嘅。我哋而家咧就係就嚟7點鐘啦，6點56分啦。咁啊，即係話1個鐘頭10分鐘，1個鐘頭20分鐘左右啦，即係有時間。咁啊，都算 OK 啦。食完個飯嚟講咧，算幾理想嘅。咁啊，最主要因為中間嗰啲路啦，雖然燈位多啦，但係都係平路為主啦，所以咧就唔會用咗太多時間嘅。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出翻去咧荃灣西之後咧。咁就要上一個咧波牌啦。而家咧，我哋其實4個人裏邊啦，我哋又聚翻埋一齊踩啦。咁啊4個人，咁但係咧，大家都覺得有啲攰啊，即係180公里咁攰嘅，點解咧？即係唔知點解喎，仲有200公里點踩咧？唉，補充少少添，就係。有機會今日咧嘅 overlay 咧係唔完整嘅，或者嗰啲里數係唔啱嘅。點解咧？因為咧今日條路線入咗去之後咧，就有啲問題，部機就 restart 咗，自己 reboot 咗3-4次到。咁啊，而家咧嗰個里數咧變咗35公里，我 suppose 應該踩咗180幾公里嘅。咁所以咧，到時候呢一個 data 檔去轉呢個 overlay 嘅時候，真正顯示會變成幾多咧？咁我而家唔知道，不過可能會錯嘅機會都幾大。開彎燈先。好啦，而家嚟到深井啦。好漫長啊！呢條路，其實我覺得咧係同入夜有關啊。一到夜晚黑踩咧，個人係冇咁醒神㗎，會有一種疲倦感咯。咁啊，但係我哋而家即係夜晚黑嘅開始咋，我哋仲有成個漫漫長夜要戰鬥啊！去到日出之後再踩先完啦，陰功啦！好啦。我哋而家 May 姐有啲嘢要做啊，所以咧就離開咗我哋啦。咁我哋咧
而家就3個小費咧，就準備上呢個波牌啦。好啦，原來要行咧呢條街嘅，咁咧即係話咧就經過唔到咧荃灣西咧斟水嗰個位。咁我而家咧就得翻咧大半支水，如果上得到波牌咧都唔夠上埋粉錦，所以咧我哋前面就會買翻啲水補給完先至上山嘅。前面應該就已經有七仔啊嗰啲㗎啦，係啦。好啦，咁啊買咗啲水，冇大水嘅，原來呢度得啲唔凍嘅水，得咁大支啦。呢啲唔知幾多，都唔知幾多 ml， 應該750 ml啦。咁就等開翻燈先，係啦。咁咧就嘢食嗰度咧，上山嘅小食咧，我就揀咗呢個藍罐曲奇嘅，冇廣告嘅，係啦。咁咧佢就食啲有水嘅嘢，所以而家食埋先可以上去。咁咧，琴日咧我喺759咧買嚟嘅乾糧咧就係呢個啦，係奧地利啊，唔係德國嘅威化餅啊。食咗2包嘅，帶咗3包嚟都幾好食。咁啊，我個袋仔啦就好方便嘅，鹽糖喺上邊啦，下邊嗰啲全部都係擺嘢食嘅。咁啊 OK 啦，其實而家咁樣嘅狀態要上呢個波牌，我覺得唔太辛苦嘅。但係一諗起仲有200公里未踩咧，又有少少氣餒，就係咁嘅樣啦。但係腳其實冇乜事嘅，人都冇乜事嘅。精神狀態尚算良好嘅，所以應該其他應該慢慢捱過去呢。咁就越近個最後嘅剩翻嘅里數越嚟越少呢，咁就應該會越嚟越開心㗎啦。而家有咩狀態？有咩感受啊？好咳，氣管啊，氣管收縮啊。OK 嘅，今日雞髀好堅強嘅，大家放心。唉，頭先唔記得影啊！上大帽山咧有修路啊，有臨時交通燈措施啊。上緊波牌嘅過程中啊，咁啊遇到咧已經食完飯嘅阿喪啦，同埋阿 Y 人啊。Y 人影唔影到 Y 人？影到嘅，影到。OK。影到就得㗎啦。係啊，咁啊全靠路比扯快咗，我哋先有機會見到佢哋。咁我哋上到嚟跟住佢哋咧就會過埋㗎啦。就慢慢上啦。我哋已經咧上斜得翻812火啦。唉，好漫長啊！呢個波牌。頭先見到對面線咧有4隻狗，但係好彩咧，呢個大帽山夜晚黑都係咁旺場啦，好多私家車過啦。咁啊，佢哋好似唔想過馬路過嚟揾我哋咁。唉，甩唔到搭啦就快。繼續踩。好辛苦啊！哇，到啦！唉，好啦，到呢個波牌 CP 啦。哇，後面咁多車。唔關你事啊，關你事啊。咁咧，而家原來踩完呢200公里咧，上呢個咧，比我想象中辛苦。我哋臨尾都係大概81火到上啦，頭先都講過啦。最尾嗰2個彎開始斜翻啦，夾硬就要85火啦。咁啊都好辛苦。咁啊好啦，而家咧我哋嚟到呢度咧，又係打個卡影張相啦。咁啊碌落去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啲啦。咁啊去到呢個粉錦要捱一節仔上啦，不過咧就相對嚟講咧就短好多咯。咁我哋咧根據 Camp 嚟講咧，我哋就剩翻3個波嘅。咁啊首先咧就係上兜翻落去吐露港落翻去啦，上大埔道啦。之後上完大埔道之後咧，就要兜個大欄咧去鹿頸嗰度啦。咁啊去完鹿頸之後咧，就再去翻呢個太和嗰度咧，就上呢個嘉道理啦。咁啊嘉道理之後咧，去完錦田又去翻粉錦咧，咁就差唔多踩完啦。咁樣啦，所以而家嚟緊咧落到去之後咧，先要搞掂個大欄，獲取翻100K 先。
咁啊，我哋會喺花都嗰度食啲嘢先繼續上路嘅。嚟到呢度呢，其實已經得翻唔夠1個鐘 time in the bank 啦。不過我哋過咗呢個 CP 之後呢，其實應該又會鬆動翻啲嘅，咁啊落斜落咗賺翻一節仔嘅，咁就好啦。而家講住咁多先。好啦，而家呢就落完呢個落完呢個波牌石崗啦，咁就會嚟到呢個粉錦呢段路啦。雞髀都喺度啦，齊晒人啦。咁啊，希望啲狗就瞓晒覺啦，係啦。頭先落斜到隻手呢，冇戴手套呢，都有啲凍嘅真係。但係人就冇事嘅，係啦，可以參考下，戴翻隻手套先至落山啦。話又影唔切添，粉錦呢度呢有修路工程，要跟臨時交通燈信號。好啊，大家好，咁我而家呢就嚟到呢個花都麥當勞啦。咁啊，呢度嘅 checkpoint 呢個 closing 時間呢係11點12分嘅。咁而家呢9點53分啦，就其實嚟講呢就唔算就話多時間嘅，因為呢1個鐘頭20分鐘左右，但係我哋仲要食嘢，食完之後又剩翻1個鐘頭唔夠啦。咁所以呢個波牌真係消耗咗我哋好多儲咗嘅時間嘅。咁啊，希望食完嘢陣間大欄呢，踩一個順欄嘅時候呢，踩得喐，冇拖太慢，咁就好啦。可以影相，快啲食嘢之後又再出發。哇！食完飯出嚟好凍啊！好凍啊！我得呢件褸咋，隻耳仔好凍啊！哇！陰公啦，應該有排我受啊！個感覺有啲似喺韓國呢餐廳出嚟咁樣咯。頭先食咗嗰個牛腩撈粗啊！哇！嗰間粉麵檔冇，即係香港冇暖氣就算啦，嗰間粉麵檔仲要開風扇喎。咁本身呢，就喺外國踩就習慣呢入去餐廳嗰度除咁啲褸出嚟晾乾佢啦，令到你離開間餐廳嘅時候就可以成身完全冇晒濕氣咁樣咧，就會暖好多啦。咁但係喎，哇！佢開風扇喎，我哋唔敢除褸啊！唉，好陰功啦，總之就咁啊！而家呢，我哋就踩緊大摩西，向緊太皇方向。好啦，完咗大摩西啦。咁呢，路線設計人話係行呢條路嘅，大家放心啦。話當我哋呢好眼瞓嘅時候呢，翻嚟吐露港啦，就有好多嗰啲車友呢過咗嚟呢探我哋啊！幫我哋打氣啦，咁啊同佢哋傾下偈，即刻個人醒神啲啦。因為我哋3條馬路咧已經冇乜話題㗎啦。開始都捱唔到嗰最後嗰200公里，唔係87公里啦。咁啊，突然間有啲新氣帶啲新話題入嚟咧，個人醒神翻好多啊！真係係啊，我啊唔使唱住走音歌住先啦。我第一次同佢食飯啊！好開心啊！我而家呢一刻嘅我咧，好精力充沛嘅感覺啊！上嗰啲過隧道嗰啲上車啦，抽住去咧，唔覺得隻腳有咩問題喎。咁啊，亦都個人啦都比較精神啦。咁啊，呼吸都好暢順啦。所以咧，而家呢一刻嘅狀態咧，非常之好。咁啊，我希望呢個狀態啦可以耐啲啦，咁樣等我可以享受翻踩單車啦，冇咁死地氣咁樣踩啦，好開心啊！ OK， 咁我哋而家咧就到咗車公廟嗰度啦，咁啊準備咧就沿住呢條河咧過翻過去大圍站嘅右手邊，咁啊陣間就上馬騮山，而家係馬騮山啊，咁啊狀態都還好啊，但係咧放唔甩路比之餘啦，而家俾佢想壓制住我，咁樣一壓制住我咧。 我即刻要較輕一格噃，唉，不過唔緊要嘅。咁我見到咧，大家醒神翻啦，我都好開心。我最怕大家死地氣咁樣咧，就越踩越立噶啦。
咁啊而家大家喐得翻咧，咁啊開心晒啦。咁啊嚟緊就可以順利咁踩一陣啦。好啦，而家咧嚟到咧南昌 CP 啊 ，CP10啊，咁啊時限嚟講咧係0116嘅，咁我哋而家就12點03分，所以咧就係1個鐘頭10分鐘，係啦，又唔係好多，咁啊唯有繼續努力啦。咁啊但係之後嗰啲路咧就少少起伏啦，又應該唔算太慢嘅，同埋而家見啲隊友咧啲精神都唔算太差。好啦，而家嚟到咧荃灣西啦，呢個海興路公廁嗰度咧有斟免費水啦，同埋去洗手間啦。咁啊，頭先過嚟嗰段路咧，都幾爽快嘅，其實都踩得幾快。但係而家咧停咗之後咧，就即刻嗰啲睡意就湧出嚟啊！即刻有少少個頭有少少好似好重咁嘅感覺啦。咁就都冇計㗎啦，都再夜少少一定眼瞓㗎啦，睇下捱到幾耐㗎咋。咁啊，希望順利啲捱到屯門先至眼瞓嘅話，就會係我哋比較理想啲嘅位置啦。因為就其實呢個400公里呢，就唔係話好多時間剩，當我哋而家大概唔夠1個鐘頭揸手㗎嘛，咁你瞓2轉15分鐘，但係搞到20分鐘嘅話呢，其實已經冇得剩㗎啦。咁所以呢，盡量捱耐啲，好辛苦嘅400公里真係。400公里係我覺得呢係2、3、4、6、1000裏邊嚟講呢最難踩嘅。因為你600嘅時候，你已經可以自己安排邊個位瞓覺啦。通常唔會去到400公里嘅，可能300零你就瞓覺㗎啦。咁啊1000更加可以斬開3日，每日330啦，係咪先？咁唯獨一次過要踩成400公里嘅就係得400公里啦。所以係難嘅，尤其是喺香港踩。咁啊唔緊要啦，繼續努力啦。我經過嘉頓啊，好香麵包味啊，超香啊！哇！好啦，咁咧路比同埋雞髀啦，都開始眼瞓啦。咁佢哋咧就嚟咗呢個黃金海岸70北嗰度啦，就坐低咗喺地下咧合一合啦。咁我咧就想趁呢個機會咧食翻個宵夜。咁咧我就嗌咗呢個啦，草柚肉餅。咁啊2包豬奶係因為2包有特價。咁啊2包嘢咧都叮一叮暖佢，咁先至飲。係啦，爭少少熱度。好，可以分享下呢。如果你哋想嚟到近啲呢個屯赤個位置先食嘢呢，咁啊見到有間 7同埋有間 OK 嘅。咁但係呢，就冇其他食肆啦。OK。好啦，到咗屯赤浩和街呢度啦。咦？睇嚟係要同嗰個牌影相喎。OK。有埋呢個變身。係啦，咁就嚟到呢度呢，就已經踩咗300公里到啦。咁就踩多100公里呢，就可以完成啦。咁而家呢，我哋呢就要去南生圍先嘅。去完南生圍就再去鹿頸。OK。聽到都覺得好兜啊！好似〜有排都未到咁樣啊，不過你照而家咁樣嘅進度啦，其實呢，肯踩落去呢，就完得到嘅。係啦，個問題就係究竟個意志嗰個情緒可以捱到係幾耐咯？究竟佢幾時眼瞓咯？眼瞓要唞幾耐咯？咁就係呢啲啫。咁但係呢。呢一刻嚟講，又完成咗完成咗一個里程啦，300公里啦。咁啊，開心嘅。當你剩翻50嘅時候，咁你就會點都踩埋去噶啦。係啊，成功率只會越嚟越高嘅啫。其實而家嘅狀態咧玄妙啊，就係咧其實就未去到中眼瞓，但係睇嘢就開始化咯。
哇，好冷啊啲路，咁咧就蒙蒙地啦少少，所以都係攰㗎啦。我就冇真係恰過，咁而家2點零鐘，所以眼瞓都好正常嘅。嗱咁啊，到中嗰下就真係要瞓啦，真係。都仲有2盞燈嘅，呢度整路，不過可能淨係夜晚黑整嘅。好啊，我哋跟住佢哋啦，係啊。整輕鐵睇坑牙。我而家嚟到呢個咧屯門站啊，咁啊田夫波嗰場200咧嘅起步點就喺呢度啦。咁啊，我哋起步通常喺後邊嗰個少少嗰度啦，但我由嗰邊過嚟咧，即係覺得呢度熟口面啦。但係諗翻起，咦？咁頭先嗰個位點嘅樣嘅咧？哇！完全斷咗片喎！而家我對上一秒嘅記憶係0㗎。我哋而家咧嚟到虹橋嗰頭啊，咁咧我哋想觀察下有冇嘢食啊。喂，有喎，火喎，通宵營業喎。咦？炒牛肉喎。哇！好多嘢食喎。咁啦，嗱，而家我哋已經視察過啦。如果你捱到嚟呢一度食宵夜嘅話咧，就大把選擇好嘢食俾你食嘅。OK？ 咁我哋之前咧就唔知道有幾多邊度有開，邊度冇開啦。咁我哋只能夠食到7-11啦。咁啊，如果再揀嘅話咧，我哋可能會安排喺度食㗎啦。到咗南新圍啦，陳記月塘嗱，應該咧一如以往就係打呢個牌嘅 ，OK？ 咁咧頭先都真係有少少眼瞓啦，臨尾又係唱下歌仔，令到自己醒神翻啲啦。有隻狗吠我哋啦，都係快啲影完相好走啦，拜拜。好啦，我哋頭先咧就喺呢個天平村啦，坐喺呢啲凳嗰度啦，咁啊瞓咗陣啊。哇！而家瞓醒好鬼凍啊！哇，好凍啊！咁我哋而家會即刻衝過去錄嘅。咁啊，趁瞓咗咧，而家咧唔使中眼瞓咧，咁就極速要即刻儲翻啲熱能先得啦。因為好鬼凍啊！而家阿雞髀啊，睇一睇個 app 啊，7度咋？你快啲 keep 張圖，等我貼落去個 mon 度，等佢易睇啲。係啊，咁哇7度啊！即係我哋係人都知道鹿頸不嬲凍過呢邊噶嘛，哇！即係6度啊，哇！好黐線啊，而家好凍啊！哇！而家咧其實咧即刻咧，頭先我哋咧即刻超大power、超高腳頻咁啊，係咁喺度讚，即係係咁喺度講嘢，係咁喺度唱歌，咁咧令到個人咧即刻個心都上翻啲，咁啊好咗少少嘅，即刻會有啲熱能，即係身體會即刻做翻啲熱能出嚟啦。但係而家我隻耳仔好凍啊！因為隻耳仔係毫無防備嘅，哇，好凍啊！同埋啲手指咯，因為呢半指手套啦，都係好凍啊！好，我哋而家喺呢個沙公啊，沙頭角公路啊，咁啊日本陸徑方向啦，咁啊路比咧中咗個坑啊，一中即刻蛇咬，即刻蝕咁樣流晒啲氣出嚟，咁而家條前胎咧係即刻冇晒氣完全，所以咧嗰個衝擊都幾大下嘅，咁啦，但係佢已經係32C 啦，咁啊對一般人嚟講呢條已經係一條好粗嘅胎啦。雖然我條粗啲，咁咧但係已經都怪唔到佢話條胎唔夠粗噶啦，用到32C，所以咧就應該唔關事啦。咁啱嗰個坑真係幾，嗰個坑尖得滯啦，可能係
係啦。咁就而家有時間嘅，所以長期都要維持一啲時間揸喺手。咁啊，同埋有一個熟手嘅換胎嘅能力先得。咁啊，就而家睇下路比表現啦。我哋影住我唔係，我哋唔影嘅，係啦。我哋啱啱踩翻熱個人，咁我就踩翻熱個人之後咧，我就已經有信心咧，以咁嘅體力啦，同埋呢件衫嘅保暖程度咧，係夠捱到今晚嘅。咁我哋去翻到經過咗鹿頸，去翻去太和之後咧，應該就已經度過咗最凍嗰段時間啦。咁啊，開始慢慢接近天光，又會開始熱翻啲。所以我有信心呢件衫可以一件就天涯。但係咧，路比已經唔得啦，佢已經喺出邊再加多隻件風褸啦。不過佢有風褸，我冇帶。你係因為冇嘢。哦，OK。好啦，我哋再次翻到嚟呢個鹿頸 BB 開心茶座啦。哇，頭先有狗追啊雞髀喎，所以小心啲喎。咁啊，個位置咧就係啱啱好咧，離開沙頭角公路轉入去鹿頸路冇耐嗰度咧，就有隻狗咧就喺閘出邊嘅。咁我過嘅時候，佢隻狗都未騷我，但係雞髀過嘅時候咧就引咗佢出嚟。係啦，除咗有狗追啊雞髀之外咧，咁呢段路都冇乜特別嘅。咁啊，猜下個人都暖翻㗎啦，所以咧就 OK 嘅。咁而家咧就影張相，然之後咧就盡快踩去太和。太和嗰度咧就會剩翻30K 咧，就繞一個圈太和去翻太和嘅。所以咧就去到太和，知道大概可以休息幾多。因為30K 大概2粒鐘之內一定完成到，所以咧就會安心好多嘅。好，哇！而家有啲大鑊啊，仲未離開到鹿頸啊，又凍啦又眼瞓喎，好辛苦喎。我咧而家係想去到400米頂嗰度啦，斟水嘅。咁我又飲咗一支水啦已經，咁啊有啲水飲落去都好凍啊。而家咧唔係好喐到，就慢慢希望可以揞多幾個波啦。喺冇瞌着嘅情況下啦，順利安全咁去到400米，斟埋個水，等翻佢哋，因為佢哋應該瞌眼瞓嘅情況仲比我嚴重啦，所以佢哋喺後邊應該未見到條亞燈啦。OK 啦，都唔係好遠啫，係啊。好啦，我哋已經就快到太和麥當勞啦，但係而家停低咗，因為我哋見到好靚嘅景色，拼一拼過去，超級靚，神氣咁樣，之後個海完全有呢個馬鞍山嘅倒影，哇！好靚啊！好啦，而家嚟到 CP14嘅太和麥當勞啦。咁啊，呢個 CP 嘅 call 成咧係0811嘅，而而家嘅時間咧就係0645啦，所以其實計一計咧係唔夠個半鐘嘅。咁啊，聽落去嚟講又唔係話特別多，因為咧我哋要入去入邊啦，食啲嘢啦，休息下啦，因為開始有眼瞓啦，咁先至再開始行啦。但係調翻轉嚟諗咧，就係咧，當而家齊頭啦7點鐘咁計啦，同終點嘅 CP 高城咧就有4粒鐘喎。咁咧而呢一個圈咧，我哋只係剩翻30公里嘅啫。由呢個太和麥當勞去錦田，之後再去花都麥當勞，再翻嚟呢個圈仔咧30公里啦。雖然有啲斜要上啦，但有4粒鐘咧，有就好夠喎。咁啊，當佢少啲啦，就我哋唞足1粒鐘啦，得翻3粒鐘時間，我都覺得好夠。所以咧時間係應該足夠嘅。
咁只不過呢，就最好就係確保到唔好上到一半就中眼瞓之後就唔上唔落啊，好難踩落去啊，咁樣嗱，趁有暖粒粒嘅地方嗰度呢，就休息下啦。我哋而家呢，喺麥當勞啦，就瞌咗10分鐘，咁啊去埋洗手間食咗個早餐啦，咁就而家再出發啦，咁啊再出發又要經歷多一次呢好凍嘅情況啦，哇！一停低咗再起步呢，係好凍啊，真係好凍。咁我呢喺餐廳裏邊呢已經係除咗件褸出嚟啦，所以其實而家我個人同埋件褸都係冇濕嘅，而凍係真係因為凍咯，唔係因為濕咗攝落去嗰種凍咯，係真係開頭個體温唔夠高，咁啊出到嚟幾度咁樣就真係好凍咁樣咯。不過踩踩就會熱㗎啦，所以與其呢着多件風褸又要反光帶除又着又除咁樣呢，就其實咁樣係好啲嘅。OK， 行得。OK 啦，而家唔凍啦，暖翻啲啦。我上埋呢個就唔係好使上㗎啦。好啦，終於上嚟加到你啦，咁啊，剩翻嘅山都唔會高噶啦，而家碌落去平路巡航一下，咁啊去咗錦田先，好有希望啊！突然間，人生充滿希望啊！好啦，我而家到咗呢個 CP15啦，咁啊錦田嘅71。咁就唔停啦，影張相打個卡呢，就盡快完成翻屋企瞓覺好過啦。咁啊，呢度見到呢，我哋呢，其中一位視路志工啊，咁啊唔識講中文嘅，係啦。咁啊陣間呢，就同我過去同佢講聲，不如一齊踩翻去啦 ，OK？ 琴晚呢，錯過咗影唔到修路嘅位置啦，咁而家呢，就再可以影翻啦，就係呢個位啦，修路。咁樣樣，咁啊 E-Pan 咧，佢而家咧右腳咧亞基里士筋咧痛啊，咁啊只可以慢慢踩啦，所以我又陪佢慢慢踩，咁啊我就覺得應該要互相幫助咯，咁啊所以咧就而家就同佢一齊咧陪佢一齊踩翻去，咁同埋佢唔知邊度馬會度71啊，咁所以咧我就會帶佢過去啦，同埋帶佢去終點啦，係咯，好啦，而家嚟到咧終點前最後一個 CP 啦，馬會度71，咁啊，我哋之後就會行大窩東翻去嘅，仲有2公里就到終點啦。咁我哋咧慢慢踩啦，喺呢條單車徑上邊啦，咁根本就係好似一個勝利巡遊咁樣啦，慶祝緊我哋將會完成今場新路線嘅400啊，好開心啊！咁啊，差唔多啦。去到前邊咧，燈位過馬路咧，就係大家熟悉翻嘅路啦。咁啊，沿住單車徑碌落去，咁啊就已經睇麥當勞咯。Hello， 大家，我踩完啦，終於咁啊嚟到終點呢個太和麥當勞啦。就想總結一下咧，今場咧踩呢個試路400試路嘅感受啦。咁就先講咗路線先啦，不如。咁啊，路線方面咧，其實咧，佢係有少少先苦後甜嘅。咁咧，一開頭嗰度啦，港島段嗰度咧，記得，因為佢之前咧係即係港島段一開波咧，就係燈位同埋上山。咁啊，去呢個石澳 CP 咧係非常之趕，因為我哋冇啲平路去累積嗰啲 time in the bank 㗎，即係有啲時間走盞啦，冇咗嗰啲時間走盞啦，所以變成咧你就要好趕急嘅，燈位嗰啲盡量過到就過，咁就踩快少少，咁啊上斜嗰度亦都盡量維持你可以承受到嘅最高 output 啦。就希望你柴車，然後柴灣墳場2條車都可以盡快完成佢。咁啊上石澳道頂嗰度平路都唔好慢，咁啊落到去石澳打卡，打完卡你就會有足夠時間去華富嗰啲㗎啦。咁啊但係因為咧過到去堅尼地城
要去翻北角咧，中間咧都係好多燈位嘅，所以咧就所以你去華富嗰度咧就盡量咧都要快少少，即係唔好慢啦，其實正常速度啦。咁你就賺翻啲時間就去，因為你仲要搭車去調景嶺。調景嶺之後一出調景嶺咧就已經係上山，即係有好多山要爬啦，就係入大清啦。咁而大清出翻嚟咧，其實你已經餓㗎啦。咁啊賺唔賺到食 lunch 嘅時間咧，就睇你之前嘅安排啦。但係如果你過咗西貢之後咧，其實相對嚟講你嘅時間已經開始充裕㗎啦。咁你會慢慢累積翻呢啲走盞時間啦，直至你去到200公里嘅時候，要上多次波牌嘅時候，又會扣緊你一啲嘅。咁啊，而之後你要再賺翻啲時間去俾你可能眼瞓，中間瞓覺用啦。咁啊，視乎個人嘅情況，幾點鐘會眼瞓啦。咁就，但係都係要賺啲時間㗎啦。但係去到幾時咧？去到過咗南新圍啦，你啲時間就會越嚟越鬆動㗎啦。所以咧就後邊咧就會比較輕鬆，慢慢嚟得㗎啦。咁啊，你去太和麥當勞其實你可能已經有成1粒鐘時間都唔出奇嘅。咁啊，可以稍作整休再行又得。如果捱得到嘅，喂，盡快踩埋嗰30公里，之後直接終點之後翻屋企瞓覺都得咁樣啦。咁就我今日嘅天氣咧就真係個溫差比較大嘅。又好似去到22度左右啦，未計太陽曬落嚟再熱啲嘅感覺啦。但係夜晚黑粉嶺我哋見到係7度啦，咁啊我哋諗6度入到去鹿頸肯定係6度或者以下啦。咁所以咧個溫差非常之大，係難應付嘅。咁我今日咧又係着翻咧去韓國嗰件 Alpha 呢件 jacket 啦，之後入邊又已經係 base layer 咁樣啦，應付到。今日全日同一件，冇除過，冇着過其他嘢上去咁樣，咁就可以俾你做咗參考啦。咁但係咧如果你一瞓覺瞓醒起步嗰下，因為你瞓覺呢個心率下降咗啦，起步嗰下咧係真係好凍嘅。但係大概啦，踩翻2公里、3公里度咧，你 warm up 咗咧就已經唔凍㗎啦。咁啊，呢個係我嘅情況。咁啊，第二樣嘢就係你可能會想加件風褸上去嘅，但係你又要記住喎，你風褸着咗上去，如果一陣間又熱，你又要除，咁啊可能會嘥好多時間喎。咁你呢啲要作一個取捨啦。咁就食嘢方面都介紹咗我食嗰啲地方啦，同埋知道發現到一個唔係我停嘅地方，但係宵夜好多地方食嘅地方，咁你哋可以安排翻你哋嘅節奏啦。係啦，仲有一樣嘢就係我哋咧今次咧就直接用路比安排準備俾我哋嗰個路線啦，咁佢直接俾嘉明行呢條 link 我哋嘅。咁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咧就幾個人報嘉明啦，都死機係咁 restart， 即係唔係我一個人嘅情況。咁啊，可能真係話你哋入去路線之前咧，就一係啦，就減少啲 waypoint 數目啦。咁啊，一係啦就將佢斬翻去3條。咁啊，咁就會減低個嘉明嘅負荷，可能會好啲咁樣。都唔係好難啫，今場我覺得大家都可以。未報名嘅時候，可唔可以仲可以報到名啦？應該唔難踩嘅。咁就除淨係眼瞓啫，眼瞓就400係點解2、3、4、6裏邊最難嘅一場活動咧？就係因為400就焗住捱眼瞓嘅。咁除此之外都冇乜特別㗎啦。好啦，祝你哋好運，下條片見，拜拜。